Hi guys, welcome back to Coco's Spread Health。今日嘅影片呢係腰痛嘅下集啊！有腰痛嘅你呢，如果諗住揾一條消除腰痛嘅片，然之後教你幾個動作，諗住做完就可以冇咗你個腰痛嘅話呢，係冇可能㗎。因為造成腰痛嘅原因實在有太多啦。你嘅腰痛同你個 friend 個腰痛可能又唔同㗎噃。所以如果你哋一齊做同一樣嘅運動，可能你個 friend 覺得好有用喎，但係對你可能又冇用㗎喎。所以呢，做運動其實同食藥都係一樣嘅啫。呢個世界呢係冇仙丹㗎。重點呢係要識得對症下藥，揾出自己痛症嘅源頭，然後呢再配合針對性嘅改善運動，咁樣呢先可以徹底將痛症消除㗎。所以呢，大家千祈唔好嫌我長氣，唔好求其做幾個運動，覺得好咗少少喎，咁就算數啦。你係要檢查清楚究竟自己痛症個源頭個原因係喺邊度先得㗎。你有冇試過因為腰痛走咗去按摩，然之後覺得會舒服咗少少呢？我喺上一集呢已經解釋咗，其實按摩並唔能夠十分有效咁樣去改善腰痛㗎。另外呢，我都講咗4個最常見導致腰痛嘅原因，包括咗我哋嘅腰肌太緊啦、腰肌太弱啦、脊椎關節可能有輕微嘅移位啦，同埋有椎間盤突出呢4個原因嘅。點知道你自己究竟係邊一個原因導致到你腰痛呢？喺上一集我都分別介紹咗4個唔同嘅測試，係你可以自己喺屋企做嘅測試，可以揾出你腰痛嘅原因嘅。如果你仲未睇上一集呢，就快啲去睇啦。而今日呢一集呢，我就會根據以上導致唔同腰痛嘅原因，介紹一啲針對性改善嘅運動俾大家。睇完上一集，知道自己係咩原因導致到腰痛之後呢，咁你今日就一齊做一啲針對性改善嘅運動啦。如果今次係你第一次睇我嘅影片，Hello， 我係 Coco， 我係一位運動治療師同埋健身教練。我嘅影片內容呢，主要包括姿勢矯正啦、痛症舒緩、健康修身同埋創傷預防嘅。如果你對我嘅影片內容有興趣，想變得更加健康同埋消除你嘅酸痛呢，就記得快啲撳訂閱呢個掣，同埋撳埋隔離嗰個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任何健康嘅資訊啦。好，我哋去片。咁首先我哋就針對腰肌過緊呢一個問題嚟做啲伸展運動先啦。咁腰肌呢，其實喺好多研究都指出呢係唔適宜做過分嘅伸展嘅，同埋其實有腰肌過緊呢一個問題呢，對於一般成日坐嘅人啦、少運動啦呢啲人嚟講呢，其實導致佢緊嘅原因呢，都係因為佢弱得滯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做呢個伸展嘅時候呢，唔好太進取，唔好拉得佢太勁，感覺到呢髖關節前面呢有輕微拉扯嘅感覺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我哋而家一齊做咯。首先呢，弓步跪喺地下啦，右腳喺前邊，右腳嗰隻腳呢踏前多一步，然之後將我哋個 hip 慢慢向前壓。呢個時候呢，感覺到左邊隻腳嘅髖關節前面有少少拉扯嘅感覺。而家吸氣，舉起左手，身體微微向右彎，然之後呼氣，右腳用力將個 hip 推返去中間。每一下都係吸氣落去，左手舉高，身體向右彎，呼氣，右腳用力。個 hip 去返中間，我哋重複呢一個動作呢，做10下。嗱，呢一個伸展運動呢，前面隻腳要用啲力保持平衡嘅。如果你覺得自己平衡唔到嘅話呢，你嘅右手可以扶住張凳啦，咁你個身體就可以平衡啲啦。好，而家轉腳咯，左腳喺前邊。今次呢會係我哋嘅右手舉高，身體微微彎向左邊。如果你保持唔到個平衡，驚跌嘅話呢，咁就可以左手扶住張凳啦。一樣，我哋都係做10下。
而家就到強化腰肌嘅運動啦。我哋雙手叉腰啦，企好，然之後呢，記得收實你個 core，收實你個腹。而家試下將你身體嘅重心呢，慢慢傾去左邊，然後慢慢抬起你嘅右腳，慢慢放低佢，輕輕掂到地面呢，我哋就再抬起啦。注意做嘅時候呢，千祈你個身體係唔可以向前彎噶，亦都唔可以好似咁樣向後彎咗，借晒條腰嘅力。企喺度嗰隻腳呢，注意千祈唔可以彎，一定要企直嘅，收實成個 core，收實個人。做嘅時候成個軀幹好靚，挺直嘅，淨係右腳會向上屈曲嘅啫。上去嘅時候可以快，然後慢慢落，腳尖輕輕掂到地面，再上嚟。上嚟嘅時候呼氣，落去吸氣。我哋做10下。我啱啱做得太多下示範啦，搞到好攰啊！咁如果呢，你覺得係我啱啱按住嗰個位覺得攰覺得冤呢，咁就啱噶啦。而家我哋做左邊啦，都係做10下。如果你做到第10下都唔覺得太攰呢，你可以自己加到12下或者15下噶吓。咁我其實做到12下嘅。咁如果呢，你做完之後覺得太冤太攰好緊嘅話呢，你可以做翻啱啱我哋嗰個伸展嚟鬆翻佢嘅。嚟到第2個訓練腰肌嘅動作咯。如果啱嗰個呢，要單腳企，你覺得好難平衡，成日都搖搖擺擺，好易跌嘅話呢，咁可能呢一個瞓喺度做嘅呢會啱你多啲啦。但係呢一個動作呢，我哋需要一個橡筋帶啦。咁如果你冇嘅話呢，我都建議你買翻條㗎，因為呢，其實佢嘅價錢又唔係貴啦，一來，二來呢，佢除咗做呢一個運動之外呢，呢個橡筋帶仲有好多其他嘅用途㗎，可以增強我哋嘅訓練效果。咁喺我嘅 IG shop 都有得賣嘅。咁我會擺條 link 喺下邊啦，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睇下啦。而家將橡筋帶箍喺我哋腳掌嘅位置啦，將我哋嘅腳趾向上勾起，呼氣將膝頭哥抬起，吸氣慢慢落去，再呼氣再上嚟。咁記得呢，成個過程我哋個背脊腰嗰個位呢，用力壓落地下嘅，唔可以有窿嘅。我哋個背脊個肚收腹，用力揦實，呼氣曲腳向上屈。然之後吸氣慢慢落，總共做10下。同樣地啦，如果做到第10下都唔覺得太攰，可以再做落去呢，咁就試下做12下或者15下啦。咁反之，如果你做到第8下已經覺得好攰，做唔到落去啦，咁你呢就每次都做8下，咁就 OK 啦。好，而家轉左腳咯噃。咁記得呢都係收實腹啦，將後邊背脊呢用力貼落地下嘅，收實揦實個腹部。有啲人呢，佢做呢個動作呢，反而係個腹會仲攰㗎。如果你都係咁嘅話，咁其實就證明你平時用得好少腹啦，個腹嘅肌肉都比較弱。咁呢個動作就好好啦，一來又練到個腹，二來又可以練到我哋嘅腰肌。好，我哋咁樣就一齊完成咗一組咯。咁你記得呢，自己每次做呢，最少要做3組嘅。最後呢，嚟到腰椎鬆動嘅運動啦。咁以下嘅運動呢，我係十分強烈建議大家每日都做噶。頭先嗰啲肌肉訓練嘅動作，如果你返工有時可能返得攰得滯，又覺得冇乜呢個 mood 去訓練嘅話呢，都算啦。但係你呢一個真係日日都要做。
因為做完之後呢，你真係會覺得好舒服，非常之舒服。尤其是係一啲需要長期坐嘅人啦，又或者你係長期企啦、長期行路啦，其實對呢啲人都係十分之適合㗎，因為呢係可以鬆翻我哋腰椎嘅關節啦，將我哋嘅腰椎嘅關節每一節都拉翻開去，將個空間打翻開，壓力減少。我肯定你做完之後呢，你係會即刻感覺到非常之舒服嘅感覺。以下嘅動作呢，喺床度做都得嘅。咁開始之前呢，我想大家學識咗2個盤骨嘅動作先。我哋而家跪喺張床度啦，或者跪喺瑜伽墊啦，雙手擺喺盤骨嘅位置，試下將個尾龍骨指向後邊，趌高個 pat pat，然之後收翻個 pat pat，再嚟咯，趌高個 pat pat。嗱，呢個呢就係叫做盤骨前傾啦。然之後收翻個 pat pat，呢個就係盤骨後傾，再嚟前傾。後傾，有啲人呢，如果腰椎關節真係移位得太勁，或者平時壓力好大嘅話呢，其實做幾下呢一個，你個腰椎嘅感覺已經有少少冤冤地噶啦。好，如果你已經掌握到前傾同埋後傾呢2個動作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運動啦。首先我哋做個 4 point 啦，膊頭喺正個手掌嘅正上方，hip 喺正個膝頭哥嘅正上方。而家我哋同樣啦，做翻個盤骨前傾。將條腰壓落去，趌高個 pat pat，然後做翻個盤骨後傾，收翻個尾龍骨去前邊，再嚟趌 pat pat 前傾，然之後後傾，收翻個 pat pat，再嚟前傾。嗱，成個動作呢，我哋專注喺個盤骨嘅活動嘅啫，因為我哋而家係想專注喺個腰椎啊。我哋盤骨一前一後咁樣為之1下啦，總共做10下左右啦。睇翻自己嘅感覺啦，如果做完10下你都覺得仲係好緊，咁你可以做多啲啦。如果做10下之後覺得鬆咗好多咯，有啲冤冤地，好舒服喎，咁做10下就 OK 啦。嗱，做完前後呢，我哋做個打側噶咯。全個過程呢，我哋保持雙手同埋我哋嘅膝頭哥都唔喐嘅，黐實喺地下，淨係將個 pat pat 咁樣趌去右邊，然後再趌去左邊，都係感受一下盤骨呢係會傾斜去右邊，傾斜去左邊嘅。咁同樣啦，一左一右為之10下。做嘅時候呢，你可能會覺得有啲冤冤地嘅感覺，咁都 OK 嘅。做完前後左右呢，我哋而家做個大幅度啲嘅活動咯。試想像你嘅肚臍呢插住咗支畫筆，然之後你嘅瑜伽墊或者你張床呢就係畫紙啦。你想喺張畫紙上面畫個大圓圈，咁所以呢，你要好用力咁樣轉動你嘅髖關節。而家我哋先順時針打圈啦，趌高你嘅 pat pat，向後再向右，然之後呢上到嚟嘅時候就要收翻個 pat pat 啦。掉去右邊，再趌返個 pat pat，慢慢移去左邊，再收返個 pat pat，一路我哋 keep 住試下打10個圈。
好，而家我哋試下逆時針打圈咯噃，同樣都係做10下啦。如果做完10下之後，你覺得好似鬆咗好多喎，咁就 OK 啦。喺過程中呢，如果你感覺到腰椎有啲咔咔咔嘅聲音呢，係絕對正常嘅。同埋如果腰椎有啲冤嘅話呢，都係正常嘅。但係如果你有啲好強烈嘅痛楚，又或者一啲刺痛嘅感覺呢，咁就要停止呢個動作啦。嚟到最後一個動作啦，呢個動作呢又係十分之舒服嘅。我哋面向下趴喺地下啦，肚放鬆放喺地下，淨係手踭支撐地面，雙腳膝頭哥屈曲啦，去到90度嘅位置，然之後呢轉動我哋嘅盤骨，將雙腳嘅腳掌呢拍落地下，我哋左右各做10次。如果你脊椎係夠柔軟嘅話呢，可以試下雙手伸直啦，手掌支撐地面，同樣都係做翻啱啱嘅動作。咁呢一個動作呢，就會令我哋脊椎 extension 嗰個角度會大啲嘅。咁你可以試下呢一個有啲咩感覺？如果呢一個你覺得鬆得嘅感覺更加多、更舒服呢，咁你可以做呢一個。如果呢一個對你嚟講太難呢，咁你就做翻手踭喺地下啦。咁做完10下之後，我哋將個 pat pat 升高，慢慢向後坐。手擺前邊，頭掂落地下，放鬆晒腰部。會導致腰痛嘅原因呢，始終實在太多啦。所以如果你覺得以上嘅運動做完，好似都對你冇乜幫助嘅話，又或者你自己嘅情況係更加複雜嘅話呢，咁我都建議你都係要去揾翻一啲專業嘅人士去幫你啦，睇翻醫生，又或者你可以 PM 我查詢我嘅私人訓練或者治療班呢個課程都可以嘅。我希望以上嘅運動都可以幫到大家去改善你哋嘅腰痛，同埋令你哋更加清楚知道究竟自己點解會有腰痛呢一個情況啦。希望你中意呢一條片啊，快啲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，唔好唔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仲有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， 我會喺嗰度分享一啲喺 YouTube 度唔會分享嘅健康資訊噶。如果你有啲咩痛症呢，都不妨喺留言度話俾我聽，咁我就可能會拍多一條片嚟介紹一下唔同嘅痛症噶啦。好，我哋下次見。I am Coco, spread health。